咁多幾個講嚟啦。去都係啊，到底幫唔幫得到？唔好講呢樣嘢，呢樣嘢唔好講。講我哋肯定要講呢樣嘢。講嘢嘅講下跟住係啊係啊。喺度講。我哋拉嘅目的就係俾佢一個瞓燒啦。下一代點算？我哋死咯！就想佢面呢就後一代。我哋都60幾70歲啦。我係70幾啊，今年就係啊！我哋反對嗰度，反對嗰度，俾我哋知。就好似都係堆辦住宅區，對咗住宅區，我哋係為點樣？我哋係反對啦。佢哋唔怕，我怕。係啊，幾人唔怕我怕？砸住我哋嘅啫，我要搭地鐵先係我哋回港先啲人。摩托車你要停。冇摩托車又謝，公交車又謝，你有冇咁嘅理由㗎？你話啦，冇咁嘅理由㗎。咁你唔係啦，係啊，好真實嘅心聲嚟㗎喎。我要錄一錄啊！呢啲真係好真實嘅心聲嚟㗎。錄一。搭摩托車係電摩托車，我哋有，我哋有㗎嘛，我哋自己知㗎嘛。唔係我哋，唔係我哋自己知㗎。啲嘢都要有我哋。你邊個嚟？你？